手機拍片收音咧，通常都唔好嘅。呢個係原本把聲。有咩辦法可以好平甚至免費咁解決收音嘅問題呢？10下。呢條片為你拆解，抽咗條聲出嚟先。咁我開咗隻 Olive 啦，咁我平時用呢隻免費嘢啦。咁因為我條片係 iPhone 嗰條片咧，咁我而家抽咗嗰條聲出嚟先啦。咁我先至可以攞條聲嚟執咯。iPhone SE 呢條片啦，而家我唔使攞個樣嘅，因為我而家攞條聲啫嘛。Control M 啦，其實 Wave 同 MP3 啦都冇所謂嘅，因為 Audio 唔係咁高質素，所以其實你高低都冇所謂。Otherwise 如果你條聲個 quality 好高啦，咁你最好用 Wave 啦。咁但係呢度我就用 MP3 就算啦。Export 啦，去翻我個 SD card 叫做 Raw Audio 啦。咁我通常都會加個 Raw 喺前面做 prefix， 方便我自己執咗幾個 version 嘅聲之後咧，都可以 refer 翻究竟邊條聲係原聲啦。OK。嗱，咁搞掂啦，鏟走晒啲嘢。嗱，其實我因為我未執條片，所以冇所謂啊，唔需要 save 啦。等下先啊。嗱，頭先呢度啦，叫做 Raw Audio 呢度。testing。嗱，其實咧，我純粹想收咗把聲。嗱，好嘈啦，你見到把聲，我就去用 Audacity 去執聲啦。Windows 8。因為我擺咗喺呢度啊。Audacity， 所以我就 Windows 8就 OK 咯。如果唔係你自己就會用第二個 hotkey 嘅，咁我就擺翻條聲落去先。嗱，咁你見到好細聲啊呢度。想收咗把聲，跟住就示範俾你睇點樣去key 聲啦。咁點樣執咧？我就其實就特登去廁所開咗個抽氣扇，咁咪有雜聲咯，就係呢度啦。廁所嗰啲雜聲啊，呢啲就係，咁我就要掹走佢。咁但係做之前咧，我將佢個 waveform 咧褪到上去最頂，咁我先至可以用唔同嘅階梯咧，即係個 threshold 啦，分翻開我講嘢嘅把聲同埋嗰個背景聲咯。咁我而家咧 Control A select 晒成個聲啦 ，effect 跟住就係 normalize。嗱，咁你見到呢度咧？有啲聲係我純粹想收咗把聲，跟大聲啲，有啲細聲啲啦，我就要掹走呢啲聲。嗱，見到我點解特登放咁長呢？就係因為我俾多啲 data 嗰個電腦，等佢幫我收集個 background 嗰個聲咯。OK， 嗱，咁呢個就係 effect 啦 ，noise reduction， 跟住呢，你只需要其實 by default 都得噶啦 ，get noise profile。跟住 Control A 揀晒成條聲啦 ，Effect Noise Reduction， 跟住 OK， 咁你就會見到咁樣啦。收咗把聲，跟住我純粹想收咗把，嗱我把聲係咪比頭先出啦？嗱我 Control G 呢個頭先啦，我純粹想收咗把聲，係咪嘈啲啊？呢個嗱 Control A Effect Noise Reduction。OK， 俾你聽多次。我純粹想收咗把聲，我純粹想收咗把聲。嗱，咁其實仲未夠嘅，因為我其實都仲聽到啲背景聲係嘛，因為呢度都仲有㗎，其實。咁我而家點做咧？我要再 cut 走呢啲聲。Effect Noise Reduction。Get noise profile， 揀晒成條片，再 effect noise reduction， 開翻 cam 先，跟住 OK 好咯，你見到呢度又少咗啲聲咯。嗱，呢個其實係最笨嘅方法啦，不過係效果都幾好嘅。Instead of 係用 gate 啊，嗱再聽多次啦。我純粹想收咗把聲，係咪剩翻把聲啊？呢個？咁當然啦，你會覺得好似 cut 走咗啲聲咁樣嘅。嗱，你當然啦，你可以 apply 其他 effect 啦。嗱，譬如 pitch proof， 我純粹想收咗把。嗱，你見到呢度啦，個 blend 呢度聲，我純粹想收咗把聲。嗱，當然啦，你可以執過佢嘅呢度。好啦，咁我而家咧搞掂咯，當我搞掂啦，因為其實你好細執嘅，但我呢度唔 show 俾你睇啦。咁我咧 Control Shift
save 一個叫做 edit audio， 嗱同我個 raw audio 有分別啦。呢度啦 ，OK 咗佢啦。咁其實我就可以交叉晒，去開翻個 camera。No，OK，咁我而家咧搞掂咗咯。Window E 開翻先。嗱，你見到我呢度咧就有個 edit audio，which is 係同我個 raw audio 咧係有分別嘅。咁我而家咧翻去頭先執片嘅 program。當然啦，你可以用其他嚟到執片啦，你唔一定要用我呢個 program 啦。我呢個免費嘅，咁你可能你買咗嘅，你有其他 program 啦。咁啊，你開機嘅方法你就個個 program 唔同啦，唔多講啦。我翻頭先呢度啦，用翻我條片 iPhone SE 係咪？跟住 open 啦 ，Control I， 嗱我開翻我個 edit audio， 我先擺一條片先。嗱呢條我條片啦，求其啦，我 rotate 咗佢啦。testing 嗱，其實咧我純粹想收，咁我而家咧換走佢把聲咯，咁點咧？用 edit audio 呢度，嗱我通常就唔會咁樣 replace 佢嘅，群都知啦。點解咧？因為我有陣時要用翻原本把聲噶嘛 ，depends on 你點用啦。好啦，而家呢度 cut 咗落嚟啦。嗱，你見到有少少唔係一樣嘅，因為點解咧？嗱，你見到呢個 rate 咧？sorry， 開翻個 camera， 嗱，我開呢個啦 ，Control M， 嗰個 frame rate 咧就 29.97， 唔係30嘅，咁但係因為我錄係30嘛，所以就有少少 difference。我而家咧將原本嗰條片嗰條聲 volume 變咗0。testing 嗱，其實咧我純粹想收咗把聲，跟住就示範俾你睇點樣。我開翻原本嗰條片嗰條聲，呢度改咗嗰條聲咧 ，volume 我就瞄咗佢。呢個係原本把聲，嗱係咪啊？好嘈係咪？瞄咗佢，開翻下面改咗嗰條聲 ，volume 變翻咗0，10下，係咪冇晒聲啊？嗱咁跟住。Control M Export 咁如此類推啦，咁你就出片咁咯。咁呢條片咧就變咗係執咗個聲啦。咁呢個咧就係你喺你冇任何器具嘅情況之下，用全部免費嘅 program 去做嘅執聲嘅片咯。好，咁今日咁多先，拜拜。